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啦。咁好耐冇拍試食片啦。咁今日就嚟試食一隻新嘅噔噔噔噔，係啦，就係酸糖啦。咁市面上咧，其實酸糖咧就都可以話係幾多款下㗎，因為酸糖你知啦，一定要酸啊嘛，即係如果唔酸就冇人食啦。係啦，咁呢只係我啱啱朋友即係我同學介紹俾我食，咁咧我試過噶啦，就再試多次俾大家睇。咁好啦，而家開咗佢先。咁咧佢就話裏邊咧一袋有呢個2000個 mg 嘅維他命 C 喺裏邊嘅，係啦，2000個 mg 啊。咁另外咧，佢話後邊咧，如果你連續食2至3粒咧，係唔好嘅咯，係啦。我唔係好識睇日文啦。咁即係佢建議啦。咁即係你知㗎啦，拍得片咁梗係玩大啲㗎啦，梗係試下5粒啦。咁即係我啲朋友都叫我試5粒，咁睇下有咩效果。好啦，我哋試咗1粒先。咁裏邊都可以話都幾多啊？睇唔睇到啊？sorry。咁裏邊咧都幾多㗎？咁我唔數啦，因為俾人鬧啊之前。咁大概10零20粒到啦嚇。咁好啦，咁細粒，試下啲。一開始咧已經好酸啊！哇！你話冇水喎？O K，我有水嘅，冇水係大劑嘅。啲人話咧食酸糖咧，其實飲水好似話唔得嘅。其實我咧就一般食得酸啦。咁係啊，一般嘅啫。咁所以變咗其實酸糖好食就好食嘅，但係點講咧，我就唔係好識形容。好啦，1粒食完啦，咁係咪應該食5粒？等我攞啲嘢先，唔好意思以防萬一，咁攞定張紙巾咧就準備啦嚇。嗱，我數齊5粒㗎，1粒，1粒，2粒，跟住3粒，4粒，5粒係啦。咁5粒呢度，即係睇到啦嚇，5粒，即係睇到啦，係啦。5粒啊，咁5粒係極限嚟㗎啦，因為我同學試過5粒，佢係食到成個口係痹咗咯，可以係，即係之前有人拍片都試過食到痹咗㗎，可以。咁咧我今日嚟都試下挑戰呢個5粒，咁就拍㗎咯。嗱，一開始咧就冇乜事，因為你唔咬佢咧。其實你唔咬佢咧，佢又唔係好酸㗎，係啊，唔酸嘅初頭，唔係太酸啦。但係一咬咗落去咧，咁佢啲酸咧係會揮發出嚟。咁咧注意啊！而家就真係注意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可以。其實今次比上一次咧，我係咬耐咗，因為上一次我幾乎係已經係想掠咗佢，仲要係忍唔到嗰種酸味。佢仲話咧，連續食2至3粒咧，喺度係2至3粒㗎咋。
如果係多個咧，佢話唔會點喎，咁唔好意思啊，吞埋先。其實咧，我而家食完咧，我上顎嗰個位咧係痹咗咯。就上次就脷啦嚇，即係真係講嘅差唔多講唔到嘢咁嘅。係今次好咗啲啦，就冇上次咁即係第一次可能就唔同啲啦嚇，唔知啦。咁好啦，我哋盡快去試下呢兩塊新嘅紫菜啦。咁就係我表哥喺唔知邊度佢去完邊度買翻嚟嘅紫菜。咁咧佢哋就話好脆嘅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等我攞把鉸剪先。唔好意思啊。好啦，咁鉸剪咧就攞完啦。咁我哋有原味啦，係啦，有原味同埋呢個係烤魷魚啊。咁我哋試咗原味先，因為原味傳統啲啊嘛。啊唔係喎，你有得搣嘅原來。唔好啦，剪啦，剪會方便啲，剪會冇咁咩麻煩。咁sorry，唔好意思啊。好啦，咁開咗一半啦，咁開住一半先啦。好，我哋試下先。的確係好脆啦。因為咧喺呢度寫住咧酥脆㗎。如果佢唔脆咧，你可以上去咧話佢真係係咯。咁我覺得呢個好食係啦，呢個可以即係我都唔知喺邊度買嘅。睇下會唔會震嗰下咧？唔好意思啊，因為用手機拍，唔好意思。貪方便咧，咁用手機拍啦。好 OK， 好啊。試完原味啦，咁咧我哋就試埋呢個係烤魷魚味，係啦，烤魷魚。咁咧烤魷魚喺心目中咧應該係有啲辣嘅，係啦，因為佢裏邊啲醬油咧會有少少辣辣地嘅，應該係。好，咁我哋試下先。我哋咁接好住，係接咗佢。好，個烤魷魚就係啊，比較有少少辣味啦。咁係咯，俾我講中咗，係有少少辣辣地嘅。咁脆咧都係好脆嘅，但係就我唔係幾中意，係啦，我就唔係好中意佢陣味，因為點講咧？咩時候？我唔係好中意啦，係咯，唔係好識講形容嗰種味道，但係咧我又想食咗佢咯，即係咧唔知點好啊！即係可能叫係紫菜咧，我就想食，但係我又唔中意食呢隻味咯嚇，我覺得比較辣啊嚇，因為本身咧我唔係好食得辣嘅，所以就係啦，勉勉強強可以食到嘅都係啦，咁
等我食埋先，好嘛？咁樣一排都冇出片啦。咁即係喺打機方面拍片咧，就比較少啦。即係始終我唔係好識用電腦上面嘅拍片程式啦。即係我唔知點 search 到話有咩嘅即係譬如嗰啲，即係就咁打拍片啦，定係拍片程式咁樣去揾到嗰啲即係錄影係咯，錄影程式。咁咧我啱啱 down 咗一個落嚟嘅，但係佢就錄唔到音咯，係啦，錄唔到音。咁就即係我擺咗條片上去就話係冇聲嘅Minecraft 嘅影片，係啦。咁就即係我都想知點樣可以做翻有個即係可以錄翻音啊，拍到片俾我睇，即係即係俾觀眾你哋睇可以即係最緊要有聲啦，因為始終拍片冇聲係好悶嘅，真係。即係譬如你10分鐘你坐喺度淨係睇，即係嗰時話有個咩啊？拍條10分鐘嘅神魔片，跟住淨係轉豬唔講嘢，係好悶噶嘛。所以我都想大家即係幫幫我，咁啊一齊去揾一揾啲拍片程式又好啊，係啦嗰啲嘢就提供俾我，就係咯，音樂爛啊，唔好意思。咁好啦，今日嘅分享係咁多，好，下集見，拜拜。